今集我請嚟咗 BUD 資助申請專家 Kenji， 佢由2019年開始，6年之間幫助超過100個客戶成功申請資助，累計批出金額超過5000萬港幣。今集你會學到 EMF 攞完之後，下一步係攞咩資助呢？ BUD 資助計劃點樣幫你嘅生意擴展海外？點樣知道自己有冇資格申請？批核失敗嘅常見原因係乜？同埋一人公司做電商嘅人實際上可以點樣操作？如果你嘅生意已經上軌道，想揾更多政府資金支持你繼續擴展嘅話，呢一集絕對不能錯過。咁我想問下 Kenji， 我就知道你係老行專嚟嘅，關於係即係funding嗰 part 啦，香港政府係，可唔可以簡介下你做咗呢行幾耐呢？同埋即係經過你手下成功嘅案例呢，大約幾多個呢？而家係我哋公司由2019年開始做噶啦，咁由2019做到2025咧，6年裏面咧，咁降咧就超過100個，係啊，百幾個、200個幾多，我唔大概數字我唔記得咗啦已經。但係我哋獲批嘅金額咧就超過5000萬，係啦。點解會覺得其實唔係好多就你咁樣除翻開？因為我哋最早期咧，我哋都係 YouTube 拍片嘅，所以咧我哋大小客我哋都通做嘅，細客細成點咧，幾十萬我哋有做過。100幾200萬、300萬我哋有批過，係好闊嘅，即係我哋有啲好細嘅微企、中小企、二人公司啦，因為 BUD 一陣間會講啦，點解要2個人啦 ？BUD 係二人公司嘅，我哋有批過，係啊，過百人嗰啲公司，接近好似上市公司嘅規模，我哋都批過，係啊，好闊嘅我哋做嗰個，咁種類好多啦，即係嗰個行業分類都幾十行啦，係啊，科技行業、製衣、工廠類、玩具、美容、化妝品，係啊。好特別嘅一啲行業都有嘅，咁有啲品牌都好多嘅。喺我哋有份 PowerPoint 度咧，我哋係比較透明度高嘅，係啊，因為好多行家都話自己做過，咁做過啲咩咧，永遠都唔肯講嘅喎。我就係覺得好奇怪，開頭接觸嘅時候覺得點解啲行家咁透明度低嘅，即係咩都唔肯講嘅。我就啱啱同我哋反轉，我就咩都講，係啊，唔得我都講俾你聽。咁個客嗰個信任度同埋嗰個參與度先會高嘅。係啊，我哋係希望同個客一齊參與，即係唔係話，喂，俾咗你顧問做啊，你做晒啊，咁樣唔係嘅。我哋中意同個客共同去參與呢件事嘅，我哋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嘅，係啊，所以比較特別啲咯，我哋公司係啦。了解，係啦。咁啊，我都收到好多學生喺度詢問啦，即係 MC Sir，即係佢知道我哋係專長係幫佢哋搞嗰個中小企業市場推廣基金嘅 EMF 啊，簡稱係咪？即係嗰度我哋都聽過好多年，做咗好多單幾百單成功嘅案例嘅。我哋嘅成功率係100%嘅，因為呢個係非常好啊。相對嚟講容易啦。咁啊，而家就你知道有啲學生而家越做越大啦，個生意係咁，佢哋就尋求一啲再大額啲嘅，或者係有冇啲其他政府嘅 funding。咁啊，阿 Kenji 即係都想詢問翻啦，即係如果呢啲情況有啲咩推介俾我哋學生或者係啲 potential 想 join 我哋嘅人士咧？如果你問我，一定最熟嗰樣嘢，同埋當今最受歡迎咧就係 BUD 不分啦，係啦，品牌拓展去海外或者內地，係啦，呢個你諗下政府嘅政策都希望香港嘅合資格中小企可以，如果有能力嘅話咧，就希望你去拓出去，唔好淨係做本地啦。本地嘅市場咧唔夠大，係啦，唔係唔好，香港都好好嘅，不過咧唔夠大啫。咁外國或者係咧內地嘅市場咁大，點解唔去試下咧？只要你符合啲基本條件咧，你就可以去嘗試。咁而且我哋之前做嗰期咧，嗰個額係會高啲嘅，係過百萬嘅。咁但係而家咧都有1/4咯，係啊。其實計翻個比例咧，都唔會少得過你哋以前申請嘅 EMF， 係嘛？我諗阿 MC Sir 你識計啦，即係，咦係喎，你最少都有幾十萬喎。咁但係你 EMF， 我印象中係咪10萬啊？每一次每個月嘅上限係10萬蚊港幣。係啦，咁每個月10萬，完咗先可以再申請第2次嘛，係嘛？可唔可以連續 suppose 係申請咁嘅。EMF？連續申請嘅話咧，就因為我哋同學咧就比較簡單嘅，佢每一個 campaign 咁計啦，譬如話今個月Facebook 使咗1萬蚊咁啦，係咪？咁今個月完咗啦，咁啊下個月頭可以申請攞翻上個月結束咗嘅即係1萬蚊嗰個 funding 咯。咁1萬蚊裏邊就政府俾翻2500蚊你咯。哦，OK 係啦。係明啊。
咁相對嚟講個額係會細啲，但係嗯都有同我哋 BUD 嘅申請易有少少似嘅，係啊，我覺得係少少似，只不過係個申請程序同埋個對口唔同啫，係啦。咁我都之前咧，即係同你今日開呢個 meeting 之前咧，我哋有研究過，你啲學員其實如果做申請易咧，係可以做好多次，因為有樣嘢就係要避開佢有個嚴謹嘅位啊。BUD 比較嚴謹啲就係佢對嗰一間公司嘅內部帳目嗰盤數嘅審查比較要求高，係啦。可能有啲人坊間都聽過啦，但係我成日都同人講唔好成日信網上嗰啲，邊個話一定要300萬係嘛？我以前拍片都試過拍過啦，邊個話一定要300萬先批到啊？啱啱我個客百幾萬都批到喎，因為佢個品牌好出名。但係你冇諗過一個好出名嘅品牌，佢攞咗個好低生意額嘅 BR 出嚟申請，咁但係佢一樣都批到，而且佢批嘅銀碼個比例都 OK 嘅，即係大概85萬左右，但係佢批到70萬喎，咁係咪 OK 啊？係嘛？咁但係所以冇一個叫做好固定嘅數嘅，官方冇話你生意額幾多我先批幾多，冇固定。不過係我哋自己會去衡量一樣嘢就係一個好基本嘅原則就係你公司嘅生意額唔夠，咁你點樣去推出去咧？佢 BUD 嗰邊嘅委員會咧係會去check 你呢樣嘢，而且都唔係咁難計，好簡單咯。你今年都冇揾唔到100萬，但係你同我講話諗住攞200萬去東南亞拓展，咁點拓展咧？佢一定衡量你嘅荷包，因為呢個制度咧係佢出一部分，你出一部分啊嘛，係啦。咁佢而家出1/3，你出2/3啊嘛，sorry，你出4/1啦嘛，係嘛？4:3啊嘛，佢係出三，總之係75%啦。我哋用 percentage 計啦，咁你得25%，100萬嘅一個 project，你自己係出75%，政府係補貼25%。咁如果你嘅資金唔夠呢個數，咁佢咪好簡單咯，咪唔批咯，係嘛？我哋好直白講出嚟，就唔批噶啦，唔使講咁多嘢噶啦。咁點樣批咧？就係起碼你喺申請前，你知道自己個底有幾多。舊年嘅 audit report 盤數有200萬，跟住你準備嚟緊申請50萬，咁樣就最穩陣。啊，呢個係比喻啊，咁樣講聽唔聽得明啊？係咪咁樣講會清晰啲啊？嗯，因為我唔講個數字出嚟咧，好似聽唔明咁啊，係嘛？200萬申請50萬就好穩陣，200萬100萬得唔得咧？可能都得，因為仲要睇其他嘢。佢 BUD 咧唔係淨係2-3樣，可能係7、8、9、10樣嘢加埋，你可以攞7分，咁你就合格啦，就批到啦。10樣你一半都達唔到標咧，就批唔到噶啦。大概係咁樣嘅理解咯。OK，了解。咁就中間你見到咧，有啲譬如話，即係一定有啲可能失敗嘅例子啦。你覺得佢哋通常係咩事件係出事，即係攞唔到咧？我哋之前有遇過有幾個嗱，我哋當然啦，做咗咁多年，一定有唔批嘅降啦，係咪先？佢唔批嘅理由通常係嗰3-4個，係啊，都幾難咯。嚟嚟去都係俾啲好，可能你會覺得好行嘅答案你啦。但係通常都可以打去問嘅，打電話去問咧就會有一個長版本，即係佢淨係接受打電話同你講詳細，但係出封信咧就講得好含糊嘅。點含糊法咧？基本就話你，我覺得你未有能力去支持你嘅生意。譬如你嚟緊諗住去呢個越南嗰邊發展嘅，但係我覺得你公司財力唔夠，未有能力啊，諸如此類啦。或者仲有咩咧？就係你個產品冇拉神，係啦。我發現咗你嘅行業，你嘅產品喺當地係攞唔到拉神，因為我追咗你3個月。可能你都攞唔到個拉神出嚟，咁我哋委員會覺得你有危險，咪批唔到咯。商標註冊都係㗎。喂，我 check 到喎，你個商標喺當地俾人註冊咗喎，咁你唔用得呢個商標，你點去做電商？你點樣去開鋪頭？全部都係講版權㗎嘛，係啊，你侵權咪俾人告咯，俾人告咪做唔到咯。我哋政府係唔會支持你去俾人告㗎嘛，我哋一定係支持啲合情合理嘅企業㗎嘛，係啊，就係咁嘅意思咯。呢係其中幾樣咯。咁有啲極端啲嘅就係空殼公司咯。不過空殼公司我哋都唔會俾佢申請，除非佢隱瞞我哋咯。因為咧有冇業務呢樣嘢咧，香港真係好自由嘅一個地方，就係可能有啲掛喺一啲咩秘書公司啊，跟住就總之佢求其整啲數出嚟就話佢有業務啦。
咁結果咧，委員會喺度睇到好仔細嘅，就發覺你唔得喎。哇！可能會派人上去，見到你都冇 office，跟住或者係可能你冇 office，咁我唔批俾你啦，即係唔知你邊度做嘢啦。咁我睇埋你盤帳啦，你收入又唔係好多，係嘛？跟住咧嗰啲業務咧又亂晒龍嘅，啲單永遠都對唔到嘅。點解你成日話你好多收入，但係啲單嘅名又唔係你嘅？因為原來呢個世界可以有分銷嘅。琴日先遇到個啫嘛，佢講到佢過千萬生意，但係嗰啲店啊，佢都係做電商㗎。佢嗰啲海外嗰啲亞馬遜嗰啲店咧，嗰啲名唔係佢嘅。咁點解會咁咧？其實係佢授權俾人去開個產品嘅擁有權係佢，佢係一個代理或者一個批發商嚟嘅，佢揾人幫佢開店咁樣去散貨。咁但係喺 BUD 嗰度咧，咁樣係唔計嘅，因為咧呢個唔係你公司直接收入，我有權唔批俾你，係啦，證明唔到嘛？喂，就算係你細佬做嘅生意，你細佬又唔係你股東，咁樣就唔計啦。除非呢個人係你公司股東，咁大家個帳目就一樣一致，咁就先計，係啦。仲有一樣就係股權咯，股權唔得都試過唔批嘅。咁當然啦，嗰陣時啱啱入行啦，我唔知道咧佢啲股權玩得咁複雜，係有啲人咧因為想開公司避稅，咁咪攞一間海外離岸公司持有當地公司，咁係唔得嘅。因為佢最基本一個條件咧，就係香港咧係要30%嘅股東，譬如我 Kenji 啦，我個人香港30%，我係跟住我持有新加坡最少51，你係一定要問清楚，究竟你可以當地嗱，唔係咩國家都可以持有51，例如咩咧？泰國係唔俾外資註冊嘅，但最近我試過成功咗啊，不過我唔知佢點搞嘅，特別嘅途徑啦。一般途徑你入去咧，佢唔俾你揸51，咁你揾一個當地人同你一齊做咧，咁咪冇資格申請咯，係嘛？咁呢啲要搞清楚先咯。如果唔係最後先發現咗股權唔得咧，咁就失敗㗎啦。因為呢個係最基本嘅嘢。但係而家我哋唔會咁樣㗎啦，通常都問咗好清楚，睇晒嗰啲股權圖，我哋先決定做唔做。因為如果佢冇資格做，我哋冇謂嘥時間申請啦。因為有啲係中間隔住公司嘅電話啦，傾電話嘅時候冇講，一遞啲文件出嚟，咦？點解你中間咧就多咗間 holding limited 啊？原來佢想 hold 住間大陸公司，咁樣咧就可以俾少啲稅，又可以避稅，咁係錯嘅。因為政府又唔會接受你咁樣避稅，又俾你申請，係啊，跳過咗一間就唔得咯，一定要 direct 持有當地公司，有直接嘅股權關係先至可以申請到，係啦。了解。咁啊，有學生咧想了解下嗰個時間嘅問題啊。假設啦，佢盤數係得嘅，OK，咁真係要搞啦。咁啊，當而家係11月啦，入紙啦，好冇？咁啊，通常幾耐有好消息咧？都耐啊，你預咗都耐㗎，都起碼6個月左右啦。快嘅6個月，耐嘅 OK，就1年。係哦，啊，都唔想呃你啊，因為咧而家佢而家慢咗，係啦。我曾經試過最快就好似係50個工作天批到啊，但係唔多。嗰、個好彩同埋咁啱係有啲假期咧，咁你唔計假期噶嘛，你扣起咗啲假期，你以為好快咯？譬如你而家申請過完年翻嚟批咗，咁你係咪覺得好快啊？係有試過嘅，但係唔多，因為大部分 case 都係好複雜嘅。BOD 係比你想象中複雜，但係個額大，唔使還。咁呢樣嘢就為一個好處，係啦，有好處有唔好處嘅。好處咧，EMF 都有好處噶，即係容易啲申請啊。但係佢個額細啊嘛，咁我哋咪要計下夠唔夠用咯。不過呢個咧，我哋可以之後慢慢再研究，究竟 BOD 咁多嘢，我哋係咪一定要做晒咧？唔一定嘅。我哋揀啲自己精華嘅部分，同埋我哋揀一啲對電商有幫助先去做。完全都冇關係嘅，咁咪不如唔好申請，因為你會阻住咗自己。一阻住咗咧，就搞好耐噶啦。嗯大家都唔想申請咁耐噶嘛，越快批越好啊嘛。同埋佢有首期撥款嘅，係啦。EMF 好似冇喎，首期撥款。我哋就玩開嘅係實報實銷嘅首期撥哦，即款咧，係完咗先，佢都我記得有係啦，但係問題係會比較麻煩啊，所以我哋都少搞嘅，係啊，我知邊種，因為佢同科技券一樣。科技券攞首期撥款都係好麻煩，應該係 係啦，BOD 最爽嘅。嗯 BOD 咧，我哋睇我話啦吓，即係爽到啲人覺得係一個免息貸款。竟嗯然係有人試過攞咗政府75萬，跟住佢話佢盤生意佢做唔到落去，唔做，2年後先還翻俾佢，唔使利息。你明唔明啊？嗯即係佢批咗100萬，政府俾咗75萬佢先，但係佢嗯唔做啊。咁佢唔做，你都奈佢唔何噶嘛，係嘛？嗯，佢係咪有權唔做先？
嗯但係佢寧願退翻晒俾政府咯。咁政府會追翻嚿錢翻嚟噶嘛，係嘛？咁而家就冇呢支歌仔啦。而家就變咗咧個首期付款得2成，即係頭先即係我有冇講過？好似未講。而家上限咧就係80萬咯，即係話條數點計咧？就係320萬開支就 cam 80萬，跟住首期付款咧就16萬，係啦。嗯咁申請嗰啲人會覺得哇好少喎咁樣咯，咁就可能有啲話選擇唔申請啦，或者如果佢係咪都做嘅，咁咪照申請咯，即係唔好理佢首期付款咯，因為你係咪都做嘛，你唔會為咗 BOD 你唔做生意噶嘛，係嘛？咁你照申請，咁咪無啦啦之後搞掂咗之後，你咪又多咗嚿錢咯，或者當係退翻啲稅翻嚟咯，因為好多公司係揾好多錢又交好多稅，但係佢都照申請。揾到我申請嘅，大家唔好誤會啊，唔係冇錢嘅公司啊，係越有錢佢先好想申請，因為佢可能公司嘅 cash flow 或者係有其他原因咧，佢係覺得有得攞點解唔攞啊？甚至乎我聽過有一間公司，佢話佢公司有專攞分定嘅部門，誇唔誇張啊？特登開個部門出嚟攞晒所有唔同國家政府嘅分定，咁可能加埋條數都好大嘅，可以養得起一條 team，係啊。咁啊，BUD 係其中一 part，咁佢仲有攞啲大陸嘅補貼啊，唔知咩國家補貼啊，因為佢係做啲生產噶嘛，即係佢工廠嚟噶嘛，係啊，嗯。即係有啲類型係特別多嘅，我哋都唔算多，係啊，我唔知佢哋點搞啦，總之佢係好熱衷呢樣嘢咯，咁啱就俾我遇到咯，咁睇下你明白。仲有咩問題問？嗰個叫做嗱，因為而家咧，我哋啲學生咧，其實我頭先同你講啦，70%嘅都係 one man band 啊，係咪？咁佢哋好多時候咧，真係學你話齋，註冊個地址咧，可能係自己屋企，OK，或者係一啲叫做商務服務式嘅辦公室啦，即哦，係你明唔明啊？係啦，我知邊種，咁共享但係佢哋辦公室，做到 sales 嘅喎，佢哋係我係我知道哋有個 one man band 真係一年做過千萬唔出奇嘅喎，係啦。咁，OK 嘅，呢啲情況得唔得咧？呢啲情況絕對得。不過如果佢咁執着你嗰份租約，因為佢咧申請嘅時候需要租約證明啊嘛，咁好簡單咯。如果租約證明，咁咪真係租個地方有租約咯。你費事俾人哋覺得你淨係爭呢樣嘢嘛？嗯你淨係爭呢樣嘢就批唔到，係咪好唔抵啊？嗯即係頭先我講嗰啲唔批嘅理由你都冇，好大機會批，但係你冇一個業務證明。佢個業務證明嘅定義唔係淨係租約，係仲要睇埋你有冇公司銀行流水、公司收入入帳嘅，有報稅、有 audit report、有公強積金嘅。咁頭先講過咧，要兩個人啊嘛，兩個人意思就係冇話標準一定要兩個，但係你要填兩個人名落去。咁嗰個兩個最好係自己人咯，即係一係就公司股東董事，一係咧就員工有公強積金嘅，因為咁樣先對到啊嘛。你唔對到佢係咪你公司嘅員工咧？佢有啲嘢佢唔俾你參與，係啦，所以最終你都係咪都要供兩個人會比較適合。係啦，咁你頭先話 one man band，如果結咗婚有老婆，咁咪叫埋老婆做員工咯，咁咪有 MPF 咯，係嘛？嗯，呢個唔了解。係好難。其實我自己覺得最難就係收入啫，其他嘢點都做到，係收入最難做。認唔認同啊？MC？收入一來啦，二來咧就係嗰個 profit 啦。你知道有啲公司啦，佢喺度打緊天下嗰陣時咧，佢係真係冇乜 profit 噶嘛。呢個會唔會影響咧？嗱，當然都，但係你指嘅利潤係唔係真係個個都咁犀利嘅？有啲係收支平衡、打和，同埋喺我申請入邊咁多個入邊咧，佢唔一定賺錢嘅。我試過有啲蝕錢佢都批到嘅。佢雖然蝕錢，但係佢對香港嘅經濟係有幫助。點解佢會蝕錢？因為佢請咗10個人啊嘛，係嘛？但係如果你得一條友做過千萬都唔使交稅，我唔敢講話佢批唔批啊？你明唔明我講咩啊？即係我哋要咁樣去猜啊嘛，就係、咦嗰個人做500萬喎，咁但係點解又唔使交稅又蝕錢嘅？哦，因為佢請咗10個人，咁即係佢對呢個社會對呢個經濟有貢獻，佢對呢個就業率10個穩定。因為而家佢申請好鬼衰嘅，佢要你寫250字呢個如何對香港市場有經濟效益。就算你做出海去海外發展，去內地發展，你都要兜翻轉頭翻對香港有經濟效益。咁要寫，我哋會幫你寫嘅。係啊，我一諗就諗到咯。你10個人蝕錢，我反而批俾呢個，但係你1000萬冇交稅都唔使蝕錢，
即係都蝕錢應該話，sorry，都唔賺錢啊。咁我會保留究竟你盤數係咪有問題？但係點解你喺度做一盤生意咧，係做到1000萬都蝕錢咧？呢個係好有疑點喺度嘅，係啊，嗯即係小心啲咯。當政府一收緊嘅時候咧，咁呢啲位就會俾人查啦。我唔敢講話佢一定批到嘅，以前就批硬嘅，因為一見你要過千萬即刻批啊嘛。而家唔係，而家仲睇到樣嘢，點解你過千萬又冇強積金，你又唔供強積金，跟住又冇賺錢，係嘛？有啲奇怪，係啦，係啦，audit report 都係一個唔批嘅原因嚟嘅，因為喺會計師角度，佢有個叫保留意見啊嘛。我發過10次8次保留意見就唔批噶啦，好得意啊，係啊，咁呢個都係好小心嘅位，但係做咗就冇辦法啦，要等出年咯，等下一年嘅盤漲咯，因為你保留意見係有50%以上機會唔批，嗯保留意見就即係證明你盤漲係有問題，有嗯，問題嘅公司政府點會批補貼俾你咧？係嘛？係啦。咁啊，仲有其實你一仲有啲問題嘅，邊係啦。哦，仲有問題，好繼續先。係啊，仲有問題。阿 Kenji，你之前咧分享過一個我覺得幾精彩嘅案例啦，就係話有個內地背景嘅公司，咁啊香港開係公司啦，然之後做泰國做得好成功，又攞分定㗎係嘛？記唔記得啊？好多個咯喎，我諗下先。係咯，泰國我哋有係啦，有客嘅，係啦。你話佢攞到但係我唔知係盡喎，可以係咪你攞係啊。到盡你話佢做係啊，攞哦，到盡嗰個 即係最 case，多嗰位係嘛？係我哋係啦係啦，最多嗰個。係啊，嗰個可唔可以嗰個係啊，分享啊？嗰個咧好得意嘅，佢本身係做一啲 MBA 嘅課程啦，即係網上嘅一啲 marketing 嘅課程。咁我唔知點解咁多人報啦，好多人中意進修啊嘛。佢爆發期係疫情嘅時候，係啊，我估關鍵就係因為佢可以上網堂就可以讀一個 MBA 翻嚟，跟住有個咁樣嘅文憑學歷就可以揾好啲嘅工，係嘛？所以就好多人抌錢去報啦，咁佢咪賺到錢咯，係嘛？咁佢咧自己申請先嘅，佢揾我之前咧係自己申請，跟住佢話申請泰國失敗咗，OK 好，跟住揾我啦，咁啊唔好做泰國啦，佢知點解唔得啦，頭先講過啦，股權唔得啦嘛，咁啊做其他國家啦，咁啊批咗個瑞士先係好特別嘅，瑞士係好高難度嘅，哇！BUD 嗰邊咧係要你證明，哦，瑞士俾唔俾你做呢啲咁樣嘅 MBA 課程教育？咁要係有 keep 低個 record，email 來往，瑞士嗰個教育局話你呢樣嘢係冇問題，唔需要註冊，唔需要特別搞咁多 license，可以批，唔係叫批俾你啊，即係接受你去經營啊，咁樣先過到 BUD 啊，係啊，佢個業務冇問題啊，係佢個業務喺個當地有冇問題？呢樣嘢係要 check 過先，係啊，如果你哋冇 check 就我哋幫你 check 咯。但係都係揀咗啲冷門國家都好難 check，係啊。咁佢揀咗瑞士先啦，咁啊 OK 就成功咗，最後批咗100萬咯。跟住好快佢又想再嚟做埋英國啦，哇！做埋英國，咁佢話英國已經有公司嘅，咁啊仲好，已經有公司，我就純粹加添一嚿錢落去，我就做宣傳，因為佢好容易揾客啊，我發覺。佢話佢全部啲客都係嚟自 Facebook、IG 嗰啲，係啦，跟住咧就哦誒抌啲廣告落去又有客啦。咁就好似錢滾錢咁樣啦，好過癮啦！再做第三次，跟住又俾我哋批到，第三次就做日本。咁但係日本嘅經營係難啲嘅。第一講日文啊嘛，講英文同講日文係唔同。日文同埋個文化，唔知點解日本咧嗰期大家唔知有冇聽過？日本就係好多人失業噶嘛，嗰啲後生仔唔想揾嘢做。佢話出到港幣2、3萬都請唔到人。咁呢個就係 BOD 以外嘅問題，經營嘅問題就難做。但係佢都好嘢，佢派咗個香港人過去幫佢管。係啊，好得意喎！佢全球有10幾個國家，咁其中3個就日本、英國、瑞士，好似係新加坡、越南，仲有咩咧？台灣、荷蘭啊，係啊，佢都有分公司。即係我唔知佢個生意會唔會再轉型，定係淨係做呢樣都夠啊？係啊，佢可能淨係做呢樣都可以玩到咁樣，但係佢每間公司都係得3個人啫喎，但係佢有10幾間公司，好犀利喎！全球係啊，咁個大股東嚟嘅，好似係獨資添，係啊。咁我其實好少見面嘅，因為佢一定係周圍飛嘅。我每次同佢傾電話，佢都話唔喺香港，喺酒館。係啊，呢個人好特別。咁但係都好慶幸啦，可以邀請佢上嚟分享咯。即係佢真係肯出嚟分享翻我同佢嘅經歷。我哋就喺嗰3、4年疫情期間，就幫佢申請咗3次，1蚊都冇留嘅3次，每次一批就100萬，就成為我哋公司一個紀錄。同一個 BR，同一個客人批300萬，就係佢啦。係啦，大家可以上翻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啊，睇睇咯，睇下佢嘅專訪咯。佢即由上嚟我哋公司接受訪問單啊。
好靚仔㗎，嗰個打晒煲呔嗰個係佢啦。我哋睇又上過睇過，嚟喺度講，係啊，唔係佢好隆重啊，即係好即係或者訪問佢咁原本話唔肯，跟住又變到肯咁樣。哦，出鏡講啦，好啦，幫下你啦，見你咁幫我，咁我幫佢批咗300萬，佢幫我出嚟講下嘢啫。咁佢打晒煲呔上嚟，好型啊，我覺得係嗯，咁樣咯。我哋就咁樣開始咗佢係我第一次嘅專訪對象嘉賓，係啊，就係佢啦。咁之後陸續都有咯，有唔同嘅 case 案例咯。好，了解。仲有冇好啲咩？有同學就話佢因為移民咗去英國啦，咁佢話對英國佢話呢啲政府呢啲 funding 咧，有冇啲係啱佢係英國去用嘅？佢有香港公司嘅，佢同我講係哦，啦，佢有英國公司，有香港公司，係啦，兩邊都有。有我哋都批過一個德國定英國好似英國德國我哋都批過，係啊。咁呢樣嘢都可以申請嘅，不過你要留意一樣嘢咯，就係呢啲國家收稅都好重。呢個題外話嘅，因為咧 BUD 係可以俾你請人，咁你去到嗰度請人，假設係請400蚊港幣，咁佢有差唔多係咪40幾% 稅啊？英國嗰啲，公司稅冇咁高應該係嘛？唔係我講個係咪？個人要個交稅。人最高個 tier 都係好似都要40%，最高嗰個 tier 係咯。即係話你請個人去英國，咁有啲人好得意嗯嘅，請翻一個移咗民嘅香港人喺嗰度做嘢嘛。咁但係你話出4萬蚊俾佢，其實佢得翻2萬，得翻2萬幾咯，係嘛？佢得翻50幾嘅真係到賬嘅人工咯。咁呢個就題外話嘅，因為有啲人唔中意噶嘛。哇！一出咗嚟俾佢交咁多稅咯，係啊。咁 BUD 就俾翻一半你咯，咁呢一半就差唔多一半就攞去政府交稅咯。不過而家唔係啦，而家得25%。即係我而家好奇嘅就係而家個 BUD 嘅基金咧，就得25%咧，仲有冇人去啲咁高消費、咁高稅率嘅國家發展？因為仲有其他嘢嘅展覽會做宣傳，咁都係俾稅嘅。我知道你嗯。喺英國落 Google 好似要扣稅嘅，係啊，即係你當係當地度消費嘛，咁咪有個稅喺度咯，都要扣稅嘅。咩都要扣稅咧，簡單呢個。咁呢啲要留意咯。咁其他嘢冇乜問題嘅，都係一樣咁做嘅。租寫字樓，cam 翻人工、展覽會，仲有啲咩 cam 咧？啊，做電商咯，即係都係你嗰行啲嘢咯。係啊，你一定係線上線下一齊做噶嘛。如果佢有能力嘅話，兩邊一齊做，做埋線上，做埋線下，可能開間嬰兒用品店，係嘛？咁你線上都會賣噶嘛？咁線下咪一個實體店咁樣，俾人哋去試咯、試用啊、試戴啊咁樣咯。係啦，就係咁啦。睇下仲有冇咩問題？暫時都清咗好多啦。呢啲就比較遠少少啦，就係話喂 MC 啊，我準備去移民喎，可能日本係一個好嘅地方。咁我想請問啊，如果真係去日本發展嘅，咁政府有冇啲咩支持啊？關於呢啲 funding？去日本咧，其實政府就唔會咁講話支持你嘅。嗯政府從來都唔會鼓勵香港人去移民第度嘅。不嗯過咧，係坊間咧有啲組織或者係有啲機構啊，即係嗰啲海外移民顧問嗰啲啊，佢哋有搞呢啲嘢，我知道。咁嗯我哋都有拍過呢啲公司，就話可能香港人移民去日本，就順便如果你有資格申請 BUD 啦，咁你就喺當地咧租一個民宿，跟住就搞一間民宿，跟住就順便做一盤生意出嚟，咁啊香港政府資助你間民宿咯。咁你民宿都要宣傳噶嘛，最簡單你都要擺上 Agoda 係嘛？咁你上得網你就要賣廣告噶啦，一賣廣告咧又請下啲 KOL 啊，請下啲唔知明星仔啊咁樣去拍片啊咁樣咯，咁嗰啲全部都係使費都可以 cam 住嘅，係啦。理論上咧就係 cam 廣告費為主咯，因為喺我嗰度任何生意都要落廣告，我唔理你去日本定邊度啦，你要落得廣告咧就可以 cam 錢，係啊，咁爭在 cam 多定少，咁我哋稍後我哋會設計啲 plan 出嚟，係啦，原來唔使咁多喎，40萬就 cam 10萬，有啲似你哋 EMF。我覺得你哋啲同學仔咧習慣咗聽 EMF 係嘛？咁你係用翻申請二嗰條數嚟同佢計咧，佢就覺得舒服啲。因為 嗯 EMF 申請二係易批啲嘅，都話明申請二啊，梗係易申請啦，係啦，申請二但係就唔係批核二啊，係啊，但係申請二先，好容易好容易俾你申請，咁你嘅門檻會低啲。
我會 double check 一次咯。我嗯記得以前申請易啊，而家唔知有冇改到啊？好似唔使租約，係啦，只要嗰樣嘢唔使租約，咪解決咗頭先你嗰個一個問題，就係嗰啲 one man band 做到好都有幾百萬、過千萬，但係佢冇租約，咁咪唔使特登嘥錢去租個地方咯。不過你就可能揀申請易啊，唔使租約，咁但係最多就係攞10萬蚊咯，咁咪有啲似 EMF 啊，嗯，係啦。係啦係啦，咁聽你咁講，EMF 冇咗咪全部可能政府想將所有分零集中晒 BOD 啊，即係 cut 咗科技券啊嘛，cut 咗 TVP 啊，cut 咗 EMF，最後集中晒 BOD 咯，會唔會咁樣啊？即係大家睇到個趨勢，因為佢 BOD 佢都投資好多嘅，好大嘅宣傳嚟，係而家係得翻25%，但係唔嗯代表冇人申請，因為計翻條數就等於你 EMF，即係話你嗰班學生有機會都會再申請呢個申請易，咁我哋大量做呢個就得㗎啦。咁其他嗰啲 level 高啲嗰啲又要租鋪啊嗰啲咧就另計咯，嗯因為仲有好多細節嘢未講嘅，邊啲着數邊啲唔吸引咧，我哋都知道嘅。呢個就可以之後稍後先，即係買一買關子啊嚇。即係嗯原來 BUD 有啲嘢唔好搞咁多，複雜咗，但係有啲嘢係必定擺落去嘅。即係我哋好似要做個錦囊俾大家咁樣，係啦。咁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咯，即係等都要俾人哋消化下噶嘛，係嘛？咁啊睇下你啲學員有冇咩查詢啊問題咧，咁啊揾個機會去答佢咯。我相信每一間公司有自己問題，呢啲係咪要一對一咁樣答啊？其實我哋 一定 BUD 顧係問係做開一對一嘅，係係啊，我自己都講過 Zoom 嘅一個講座形式，或者係講實體講座我都講過嘅。但係我發覺有啲私隱問題，佢係唔方便舉手講，一定係一對一嘅。咁一對一，我哋盡量如果同你哋 MC，即係同 MC 合作咧，盡量可能開個 quota 出嚟咯。即係我哋數量有限，又唔可以話答得太多。可能咧有機會去你哋嗰度，哦，邊個喺網上報名嘅，再去見面嘅，即係做一個見面會咁樣。咁啊，每一個人包5分鐘 Q&A 咁樣幫佢答咯。因為你唔咁樣傾咧，佢唔知究竟聽完之後佢都唔知自己有冇資格申請。咁不如就每人一個5分鐘，會唔會太多啊？5分鐘，每人5分鐘嘅一個 Q&A 環節，單對單，咁樣得唔得？嗯，或者係咁啦，學之前話齋，喂聽完之後，喂有興趣嘅填咗呢份表先係咪？如果得嘅話咧，我哋會有專人聯絡你啦，好冇？係啦，類係啦，似咁咯。咁嗯你順便仲可以篩選下佢，即係你可以篩選下個學員究竟佢明唔明白咩叫有實質業務證明。嗯，係啦。咁啊，呢個係尾聲嚟㗎啦，就係話，有學生話，喂 MC 啊，我見到內地咧，BUD 嗰度都好似有條專線係類似電商易啊嘛，專搞內地嘅喎，嗰個係咪同搞東南亞啲唔同咧？誒，其實係一樣嘅，係啦。只不過你話內地嗰邊係嘛？內地嗰邊個係啦，平台一定要內地平台，係啊。內地做電商，我哋已經做過幾次嘅，係最多人做就係嗰啲小紅書、抖音，跟住而家連淘寶都有啦。只要佢覺得合資格係內地咧，佢就會批㗎啦。咁啊 cam 落邊度咧？就係嗰啲宣傳推廣啊，小紅書揾人帶貨，跟住或者代營運，係幾樣㗎咋。電商易其實好做嘅就係佢簡單咧，佢個範圍係嗰四五樣入邊嘅啫。投廣告、投流啦，我哋叫做，跟住揾 KOL 代營運、網站設計都得嘅。如果你證明到你個 website 喺內地係可以用到嘅都得嘅。因嗯為都要睇咩版本㗎嘛，同埋你有冇裝嗰啲 payment gateway。你喺內地做小紅書，唔係做 website 啊，做網上商店啊，就一定要裝翻支付寶同埋微信支付咯。你唔係做翻香港嗰種嘅，咁樣唔 make sense 噶嘛，係嘛？即係呢啲要搞清楚咯。咁反而呢個應該係政府係有推廣呢樣嘢嘅，即係電商易做內地最嗯早期嘅一個推廣嚟嘅。嗯，了解。咁啊，暫時我收到啲問題係咁多啦。咁啊，仲有 Kenji，仲有冇啲金石良言想俾我或者係我哋啲學生咧？都冇啦，嗯因為今日都講得好長啊，今日好似講咗個 talk 咁啊。